Hello，大家好，我係 Matthew。上一條片咧就分享咗我哋已經係拆晒成間屋，剩翻個結構啦。而家目前嚟講咧，就準備安裝翻一啲嘅食水喉同埋去水喉。但係喺呢方面，阿爸亦都係有一啲嘅心得同大家分享。咁而家就交個時間俾佢先。嗱，通常我哋切完啲喉咧，佢有好多呢啲咁嘅喉屎喺度㗎，喺啲喉嗰度㗎。咁你排水有陣時會棘住啲油啊，或者棘住啲嘢就喺度塞嘅。咁做完咧，最好就揾啲嘢啊，搓好乜都好啦，就刮一刮佢先。嗱，而家裏邊就滑咗好多㗎啦。呢度咧好多時都係呢啲咁嘅配件啊，就唔使搽膠水嘅呢隻，咁就咁揼落去嘅啫。揼落去就已經 OK 㗎，佢唔漏水㗎啦。咁啊，仲有得轉下添，即係仲有得校個方向，就唔使好似黐膠水咁死咗。咁唔用嗰陣時就掹翻佢出嚟，就係咁啦。呢個就，但係有啲人會搽啲嘢落去，因為入嗰陣時佢比較有啲聲比較難入㗎，會絕住嘅。咁佢其實有啲專用嘅潤滑膏啦。呢隻係。咁食水喉係可以用嘅，佢係專用嘅。咁啊搽翻，好似冇嘢嘅，就係咁搽翻佢啊。嗱，搽翻去啲膠度。嗱，咁好入啦，冇咗啲聲啦。咁千祈咧，呢啲膠圈咧，逢係呢啲咁嘅有啲朋友見到有啲咁嘅密封圈啊，啲師兄見到有啲咁嘅密封圈咧，即係我個人認為就唔好落油灰，千祈唔好落油灰，因為如果一落油灰咧，呢啲密封圈咧會老化㗎，因為油灰係桐油加石灰去做㗎嘛。咁對密封圈逢係啲膠圈嘅嘢咧，都會有腐蝕㗎。如果落咗之後咧，佢一揦死佢呢個膠咧，你譬如有少少咁樣喐動啦，佢就漏水㗎，好容易漏水㗎，所以千祈唔好落咯。咁如果講開就講，有啲人好中意喺呢個位啊食呢啲星盤位啊，好多人會搽晒啲油灰喺度，然後先裝呢個嘢，就等佢冇咁容易漏水嘅。因為原裝有個膠皮嘅，通常都唔用啊，因為原裝膠皮咧佢會高咗上嚟嘅，就會喺度養住啲水。咁唔用佢咧，咁會低少少，咁咪好走水啦。但係你咧落咗油灰咧，用嗰個就慘啦，因為人哋洗菜啊，浸住啲菜，咁啲水咪接觸到啲油灰咯。咁你日子有功咪全部食晒落肚咯，所有油灰唔用得㗎。呢啲逢係接觸到食物呢啲位都唔用得，就算落玻璃膠佢都有分嘅，都有分廚房用唔用得㗎。因為你密封咗之後咧，水會接觸到佢㗎嘛。即係都要視乎翻個化學物料係點樣啦，係咪啊？係啊，其實嗱，由呢個台面呢隻木嚟嘅，由呢個至於後邊呢條玻璃膠同埋呢個位要落膠咧，用翻正確嘅就會好啲咯。如果唔係，人哋食晒落肚啊嘛。你做完之後，人哋咪喺度唔知嗰陣時咪喺度浸菜啊，即係洗嘢啊。咁你咪接觸晒啲油灰，咪慢慢食晒落肚啦。人哋咁變咗就同埋油灰佢冇彈性㗎。其實佢係一個冇彈性嘅嘢嚟嘅。幾年佢乾咗咧，你有少少震動啊，或者有少少移動啊、喐動咧，佢好容易漏水嘅。其實我本人就唔中意用咯。根據呢一間叫做 Minor Rubber，自從1914年喺美國創立嘅橡膠生產商，呢個嘅研究咧就當中亦都係有調查銅油灰對唔同嘅塑膠產品會唔會產生一啲唔好嘅化學反應。喺13種物料入面，超過一半同銅油接觸咗之後，亦都係產生咗中度甚至乎係重度嘅化學反應。當中亦都係對平時主要製作密封圈嘅主要材料，例如係直橡膠同埋呢個嘅 EPR 入面呢，兩者都係得到 U 嘅結果，即係唔滿意嘅。另外，英國嘅研究發現都指出咗呢一啲嘅產品最好都係擺喺小朋友平時接觸唔到嘅地方。同埋，如果一旦我哋係隻眼掂到，甚至乎係擺咗落口嘅話呢，
就更加係需要進行一啲嘅急救。我自己就認為老人家、孕婦同埋嬰兒咧就更加要小心接觸呢一類嘅產品啦。講咗咁耐，究竟點樣可以 check 翻自己嗰個星盤底有冇落到油灰呢？而家就同大家一齊去 check 下啦。呢個我睇過啦，佢都係落膠，不過唔知係咩膠啦，都唔即係肯定唔係落咗油灰先啦。因為想知道佢係有冇落油灰咧，其實喺呢個底度咧都睇到，如果落油灰會逼出嚟㗎，都可以檢查到係咪㗎。但係呢啲膠會唔會係唔得嘅咧？即係會唔會即係對人體有害咁款嘅？呢個唔知，但係起碼都唔係油灰先咯。係即係檢查咗唔係油灰先咯。如果你落咗油灰，洗菜啊或者要洗嘢嗰陣時，咪揾個盤浸住啦，就唔好用個星盤啦。但係講咗咁耐，究竟阿爸之前有冇用過油灰搽咗喺一啲嘅水喉上邊呢？而家就等佢自己講下啦。好耐之前呢，有啲師傅呢就好中意喺呢個位呢，即係我當呢間係油灰呢，佢就咁搽啲油灰落去，然後就揸攬嘅，就咁樣揸咗佢嘅呢隻啲攬件。咁你嗰陣時就冇啦，好多年前，因為嗰陣時都係僆仔咧，做學師傅話咁做咪咁做咯。搽咗好嗰條友應該做咗唔少水喉咧，都係咁樣做法。佢話咁樣咧，佢啱嘅。佢話咁樣搽咗之後咧，咁樣逼死咗咧，就冇咁容易漏水嘅。同埋好即係令入啊，佢話好入啲嘅。到而家唔知啦，就好多係咁樣搽咗啲油灰落去啲銅喉嗰度嘅，所以啲食水喉真係小心啲好。但係我啱啱都見到你搽咗呢個潤滑油之後咧，其實扭翻住都會有一啲多餘咗嘅油逼咗出嚟嘅，係咪都要抹翻嘅？即係無論係油灰定係呢啲。抹冇用啊！佢其實做咗落去，慢慢食落肚嘅啫，因為已經食咗落去嗰條食水喉裏邊㗎啦。哦，所以做食水喉真係唔好立亂搽嘢啦。就算係用閃膠布好，或者要落攬油好咧，咁其實都有指定嘅產品去配合翻佢㗎。嗱，呢個咪，譬如呢個啦，咁佢就寫住係可以放食水用嘅。呢個都係，呢個都係有寫嘅。你攬油都有寫有認證嘅。落呢啲嘢，如果食水喉真係要小心啲咯。呢隻食水喉嘅配件啊，呢邊英國都好興嘅呢隻配件，咁都係咁插落去嘅啫，跟住鎖翻死嘅已經 OK 嘅，佢可以轉得嘅。有啲師兄可能有陣時入咧，佢都係因為有個膠圈頂住啊，可能會搽啲番梘啊，或者鹼水啊嗰啲嘢落去，等佢吸落去嗰陣時咧，好即係易入啲咯，聽到啪聲易入啲咯。但係都唔係咁好喎，我覺得都係如果要用潤滑油、潤滑膏、潤滑油好乜都係用翻食水喉可以用嗰啲咯。呢度啲人打開個水喉就飲水噶嘛。同埋會唔會其實水質都有關係咧？冇，唔關水質事㗎，你係污染咗條食水喉啊！如果你立亂落啲嘢落去，所以食水喉要小心啲嘅。凍水喉即係做水喉，你唔好立亂搽啲嘢落去咯。如果你話落油灰，人哋食落口噶嘛。咁同埋對呢啲密封圈咧，都係會好差，因為呢啲起碼一個佢出廠都係用到25年以上或者50年嘅呢一個，係好襟用嘅，即係呢啲膠配件。咁你搽咗落去，佢對呢個膠圈一腐蝕，咁咪漏水咯。咁所以點解有啲嘢人哋用咗咁耐冇事，新做可能幾年就已經係開始會漏水咧？就係落咗啲唔應該落嘅嘢落去啦。嚴禁落油灰嘅，呢啲係千祈唔好落。有密封圈，如果接觸到膠或者密封圈嘅嘢，盡量唔好用咯。即係換言之，如果落咗啲唔應該落嘅物料嗰陣時咧，就一來係會令到人體有害啦，二來就係即係用耐咗，其實都唔會叫做即係好容易漏水，唔會襟用咯，好容易漏水咯，因為佢。如果你係有密封圈嘅嘢，就真係唔好用啦。例如安坐廁接觸到啲膠嘅嘢都係唔好用，因為點解咁容易漏水咧？因為佢油灰佢第一佢冇彈性，佢一乾咗咧，你有少少喐動咧，佢一裂嗰啲油灰一裂開就滲水。第二嚟講咧，
油灰對密封圈咧係有個腐蝕㗎，係直頭係你拆出嚟咧嗰個膠咧係還原唔到個原本個膠個形狀㗎，直頭歪晒㗎，成嚿膠硬晒太，好似成塊餅乾咁咯。咁你一硬咗啲密封圈，你咪冇咗彈性，冇咗彈性你咪有少少喐動嗰陣時，佢咪漏水咯。喺影片最後，阿爸亦都提醒翻一句：呢啲嘅油灰唔單止有可能可以喺屋企度發現到，更加有可能會喺唔同嘅地方同埋場所，例如係食肆、學校，甚至乎係辦公室。換言之，即係任何嘅去水位都可以發現到呢一啲嘅油灰嘅。最後，如果想了解我哋之後嘅裝修動向嘅話，亦都係可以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下一條片咧就一定唔會錯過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